喂，搬咗過嚟2年咯喎，你有冇諗過去其他地方住啊？或者都有咁嘅可能性嘅。有咩要？你驚唔驚嗰陣時？你大佬俾人劏開個肚梗係驚啊！你問咩廢話，黐線！ Nice。我要做導遊，今次係真係做導遊嘅。嚟緊咧，我哋就會有一個旅行團啦。我同偉哥兩個咧就會帶你哋去玩嘅。因為咧，其實呢個旅行團咧已經去咗文東啦，跟住去咗影天空之鏡啦，再去怡保啦，再去埋黑風洞，再去埋個藍頂清真寺。咁其實咧呢個行程咧已經係 plan 好晒啦。咩怡保芽菜雞啊、骨茶啊、豬肚湯啊、海鮮啊、呢啲串燒啊，呢啲咧我哋全部都有嘅。邊度跌到咧就邊度爬翻起。其實好多觀眾之前話開公司有執咗話咩我哋好失敗啊咁樣，係咯。但係其實你唔試過又點知道做唔做到咧？同埋你跌低最緊要係企翻起身啊嘛。大家好，歡迎收睇夫妻肺片，我係偉哥。我係 Micky。咁話咁快咧，其實我哋依家咧就已經嚟到馬來西亞居住咧，都2年幾啦。咁時間都真係過得非常之快啊！我哋今一集咧就係想同大家一齊去回顧一下啦，究竟我哋上一年咧發生過啲咩事啦？喂，搬咗過嚟2年咯喎。你有冇諗過去其他地方住啊？或者都有咁嘅可能性嘅。有咩要？暫時嚟講就唔會咯，係啦，因為我覺得馬來西亞呢個地方真係好正嘅，尤其是係我哋啱啱咧，其實就喺 Perth 嗰度翻嚟啦，係啊，咁啊體驗到嗰度嘅物價之後咧，我覺得馬來西亞呢個地方真係好正好正。其實我哋喺度住咗2年啦，頭1年嚟到咧就覺得啲嘢都 OK 喎，好似有個 discount 咁樣，買乜嘢都，跟住住開咧就住到而家第2年啦。咁我哋買咩都覺得貴喎，可能買雞蛋12溝30粒啦，我哋都覺得貴啦。跟住然後去到 Lotus 嗰度見到10溝有30粒喎，都幾 make sense 喎，即係我哋會咁樣諗咯。以前啱啱嚟到嘅時候就可能買8蚊啊9蚊一盒得10粒嗰啲雞蛋啊，而家嚟到咧其實係嗰個思維啊越嚟越 local 啊，已經融入咗呢度嘅物價，我覺得已經係啊，融入咗呢個生活啊。係咯，即係我哋前排就去咗澳洲嗰邊啊，就可以去嗰邊睇下嗰邊嘅生活環境啊、超市啊、林林滲滲嗰啲。咁嗰邊咧，其實住 house 咧都幾正嘅，跟住食嗰啲肉啊，尤其是係牛肉啊、飲牛奶啊，嗰啲真係都幾性價比高。入油咧，我估唔到咧，佢哋嗰啲油咧，因為我哋喺馬來西亞咧俾人種壞咗啊。你去每一個油站咧，其實佢差唔多係 standard 咗個價錢嘅。唔係差唔多係已經 standard 咗。係啦，即係呢度入油係幾多錢啊？而家幾多錢一升啊？如果係95汽油就2.05馬幣一升啦。係咯，但係咧，我哋去到澳洲嗰邊咧，就發現原來咧嗰邊係你唔同油站、唔同區域咧，都係唔同價錢嘅喎。可能我哋市中心嗰度嘅 Shell 啦，可能係5蚊嘅。但係咧，去到郊區嘅 Shell 咧就係4蚊喎。因為咧，如果喺香港啊，香港咧就係你唔同地區都係一樣價錢噶嘛，同一個牌子。如果同一個牌子，即係你屯門嘅 Shell 同埋你港島嘅 Shell 係同一樣嘅價錢㗎嘛。但係我哋估唔到澳洲嗰邊係你唔同地方有唔同價錢咯，係嘛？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個雞蛋啊。我哋去到澳洲啦，跟住買啲雞蛋啊，諗住，哇，成10蚊啊！10蚊一排啊！佢嗰啲雞蛋咧，講真咧，個質素可能會好啲嘅。應該就好好多嘅。係啦，咁佢就一排咧，佢唔係10粒個、12粒個。嗯。咁啊，大概8蚊至10蚊或者10幾蚊澳紙咯。係咯。即係計翻都要成40-50蚊港幣一排。我覺得咧喺馬來西亞呢邊住咗咧係翻唔到轉頭，即係你已經習慣咗呢邊嘅生活同埋呢邊嘅物價啦，跟住你去到好多地方咧都好唔慣。會覺得有啲貴咯。但係講真嘅，其實珀斯個地方都真係幾靚嘅。係啊，都唔錯嘅。係啊，咁嚟緊我哋嗰啲 vlog 咧，我哋就未有時間剪，嚟緊都會剪俾大家睇一睇，究竟珀斯有啲咩地方玩啊。同埋雖然嗰邊貴，但係你去完一次都會想去第2次嘅。係咯。尤其是嗰啲酒莊啊，跟住又或者睇星星啊，總之成個生態都好靚，自然環境。粉紅湖啊！我覺得呢個地方好得意嘅，即係佢個國家咧，其實係都算係幾發達噶嘛。唔知係咪佢地方好大
大嘅，基本上咧係冇乜高樓大廈。好多人都成日都話點解檳城咁落後，你哋要住？但我覺得去完 Perth 之後咧，檳城唔係落後喎，好多姿多彩喎。要唱 K 嘅唱 K，要去食 cafe 嘅 cafe，跟住要去高級餐廳又高級餐廳。你要食啲平平啲嘅 food court 又有，咩都有喎。去完 Perth 之後，我就覺得馬來西亞真係好好。更加珍惜喺呢一度咯，係咯，同埋我哋外地人嚟到呢一度可以享受埋呢度嘅福利。不過我唔知遲啲會唔會有啦。係啊。但係對於我哋呢個 moment 嚟講係非常好啊。係咯。係咯。即係好適合喺呢度繼續生活咯。係啊。即係好難講究竟10年後、20年後我哋會唔會搬去其他地方㗎嘛？我計翻咧，原來我哋呢一年咧 upload 咗上去 YouTube 嘅片咧有65條咯。即係我哋平均一個星期多過一條啦，都好勤力啊，係嘛？係咯。業餘嚟講，一個星期做一條。係咯，我哋都 keep 到一個星期至少都出咗一條片，我都覺得好犀利㗎啦。咁咧上一年咧，對於我哋嚟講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忙碌嘅一年，亦都係我覺得係一個重新出發嘅一年。講到最重要嘅事情咧，咁梗係咧就係 Ellie 出咗世。係 Ellie 都半歲啦。係啦，依家 Ellie 都成6個月啦，差唔多。係咯，咁真係過得好快。我哋本身都係想生第二胎嘅，但係冇諗住咁快。喺呢邊就輕鬆啲咯，冇咁多壓力咯。可能之前喺香港 keep 住睇中醫啊，跟住又好大壓力啊，又戒晒啲凍飲啊。但係我喺呢度生，即係有第二胎嘅時候，完全都冇戒口啊，跟住照飲咖啡啊，總之成個過程好 relax 咯，即係唔會話咁大壓力咯。因為呢一邊產檢嗰啲醫生都係好佛系㗎嘛，香港就好緊張嘅，每2個星期就返去覆診一次嘅。但係呢一邊咧就啲醫生咧就比較輕鬆啲嘅，可能1個月先去一次照啊。跟住仲要係嗰啲超聲波機，其實都唔係睇到啲乜嘢咯。香港係好 details 噶嘛，即係佢每一隻手指都要同你數噶嘛。呢度有冇數手指啊？都有嘅，係咯。但係唔會話香港咁樣咁緊張。即係比較佛系啲咯，你可以咁講，真係。係咯，其實呢一度嗰個成個風氣都係咁啊，唔會話太緊張。係咯，我哋每一次去產檢嗰個價錢咧，都平過香港嘅，已經係呢度差唔多都算係幾靚嘅醫院啦，我覺得係。係啦，咁啊，大概一次產檢200蚊鬆啲馬幣咁樣咯。係咯。係啦，咁香港我記得嗰陣時都幾貴嘅。香港冇千幾蚊都落唔到樓。係咯，都成千幾蚊港幣一次，所以呢度係相對嚟講，我覺得比較性價比高啲咯。呢度好就好在即係有華人醫生啦，跟住麻醉師又係華人啦，咁好彩就溝通到咯。即係如果真係做下手術有啲咩都識得講咯，係咯。你驚唔驚嗰陣時？大佬俾人劏開個肚梗係驚啊！你問咩廢話，黐線。Nice。其實都係驚嘅，因為人生路不熟，再加第一次喺呢度啲醫院嗰度做咁大個手術。呢度係咪住院會比香港好啲咧？呢度住就有得住私家房咯，香港住就住6人房咯，但係個價錢又係爭一大截咯。我哋住私家房有套廁嘅，咁出院埋單係幾多錢啊？我唔記得咗。其實比我預期中貴喎。係咯，我哋其實預咗 budget 係16,000蚊左右嘅，但係出院嘅時候就變咗18,000蚊啦，係嘛？唔係啊，嗰個醫生係一開始同我哋講話咩13,400嘅咋，其實。係啊，但係我哋因為揀咗啲公眾假期，再加個醫生放假，我做手術嗰時嗰個手術室得我一個嘅啫，冇其他人，所以佢哋係為咗我開嗰個手術室。都比想像中貴嘅，但係咧，都平過香港好多。如果係住私家房，再加埋開刀咧，如果喺香港嘅話咧，我諗冇10幾萬都走唔甩㗎啦。差唔多。係啦，咁啊爭都幾遠下嘅。我啱啱過嚟馬來西亞嗰時，啱啱生完 Eden 10個月啦，咁呢度啲姨姨見到我啲面色唔係幾好，跟住佢就話我上一胎坐月坐得唔好啊。跟住今次嚟到呢一度生完之後，梗係要補下啦，因為之前喺香港都係嗌嗰啲月子餐咯。係咯，所以就冇乜點樣進步。馬來西亞人生仔真係好開心，唔怪佢哋生咁多個啦。係咯。因為佢哋坐完月之後，24小時有人睇住個 BB，跟住自己又可以休息得好好。
你係坐到唔想出嚟咁樣。係啊，食又食得好，坐到唔想出嚟嘅真係。其實講真咧，個價錢咧就真係都唔係話特別平嘅。都算喺呢度都係幾貴嘅。係咯，都差唔多16,000馬幣。但係佢包嗰啲嘢都其實幾多下嘅 ，BB 嘅 massage 啊，你嘅按摩啊，然之後再加埋 BB 嘅 massage、BB 嘅扎古馳啊，係啊，但我哋都冇用到。係啊，但最後尾我哋冇用到啦。係幾正嘅，即係如果大家要過嚟呢邊生仔嘅話，其實幾好嘅，都好感恩啦。Ellie 依家都肥肥白白，都差唔多6個月啦。係啊，6個月啦。呢一件事咧就係上一年發生過最重要嘅事情啦。咁另外第二件事咧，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咧，就係我哋重新開翻間公司。係啦，邊度跌倒咧就邊度爬翻起。其實好多觀眾之前話開公司有執咗話咩，我哋好失敗啊咁樣，係咯。但係其實你唔試過又點知道做唔做到咧？同埋你跌低最緊要係企翻起身啊嘛。咁我哋生完仔之後就即刻喺個零2個月後就公司又開張喎。我哋公司開張嗰一日咧就係5月13號嚟嘅。講翻嗰一日咧，真係都非常之熱鬧。係。係啦，咁啊，我哋又請咗啲老師過嚟啦，又請咗好多嘉賓啦，都估唔到嘅，係有咁多人過嚟撐場同埋送花籃啊、花牌俾我哋咯，真係好多謝大家。點解我哋要重新開翻間公司咧？其實我哋上一年咧唔好話，其實唔可以話我哋失敗咗嘅，其實，因為我哋啱啱初嚟報到。咁啊，對呢度有好多嘢都唔係好熟悉啦，開公司嘅流程啦，跟住請員工啊，跟住入邊嘅條例啊、稅務啊等等嘅問題咧，其實都係非常之複雜嘅，只可以係當係買咗一次經驗咁樣咯。因為我哋嗰時過嚟咧，唔知道原來呢一度嘅公司係交咁多嗰啲咩 EPF 啊、索蘇啊。即係其實你請一個人嗰個成本係好大嘅，咁所以咧我哋嗰時就請咗成10個人啦，差唔多公司9個咯，9個人咁樣，係啦。雖然你每一個人請翻嚟嗰個表面嗰個人工唔高啊，可能3000蚊馬幣、4000蚊馬幣最多都係。咁但係原來你背後亦都要俾好多嘅 EPF 啦、索蘇啊，又要交咩 PCB 啊，非常之複雜嘅。因為呢個交稅咧，你係要首先申報咗先嘅，你係要俾咗先嘅。然之後你再同稅局嗰度 claim 翻嘅。咁我哋間公司其實係開嚟做啲咩嘅咧？第一樣嘢咧，其實我哋本身咧就有管理 YouTube channel 啦。另外咧，我都研究緊一啲 AI 嘅嘢嘅。另外咧，最緊要嘅一樣嘢咧，就係我哋有幫人哋搞 MM2HR。係啦，咁我哋就同 Star City 啦，同火姐去合作啦。佢哋喺呢邊咧就開咗佢哋嘅分部啦。點解我哋要同科雲瑞合作咧？其實我之前都一直同科雲都有合作嘅，係因為真係好多人咧都問我哋一啲關於 MM2H 嘅嘢啦。MM2H 嘅申請條件係點樣啊？你哋個生活環境係點啊？啲樓係應該點買啊？點樣租啊？等等嘅問題啦，真係好多人問嘅，都係我覺得係佢哋真係有一個咁嘅需要喺度咯。係咯。因為始終我哋係過來人咧，我哋用過來人嘅身份去同佢哋講話，呢度應該點樣啦，嗰度唔好去啊咁樣，即係大家可以避免踩咁多坑咯，係嘛？係啊。即係避免中咁多伏咯。你冇嚟過檳城嘅，冇嚟過馬來西亞嘅，嚟到之後你要自己去考察咧，其實係都幾難嘅。即係好似我哋啱啱嚟到嘅時候，我哋都唔知邊一區打邊一區。係啊，究竟邊一區嘅樓係比較值得去買咧，值得去租咧？邊一區嘅樓係靚啲，多啲外國人住咧？係咯，其實呢啲一啲都唔知嘅，真係。我哋都算係比較後生少少啦，係啦，即係都唔係話特別後生啦。我哋都可以上網去 search 下一啲資料啦。係啊，但係如果對於一啲比較年紀大少少嘅，可能50-60歲，咁可能想過嚟呢邊退休嘅，咁要佢哋去自己上網去揾資料啊？歧視佢哋啊？唔係歧視啊，即
即係佢哋可能都需要有咁樣嘅幫助咯。佢哋真係有咁嘅需要咯。我哋帶咗咁多人去考察檳城咧，而佢哋俾我嘅感覺就係佢哋都係真係好需要呢啲咁嘅服務嘅。同埋你哋即係我哋講話考察檳城咧，我哋係冇收錢嘅，我哋係用一個朋友嘅身份帶大家去睇下我哋間屋啊，睇下呢度嘅生活環境啊，食下嘢啊，即係唔係話一個團咯？點講啊？唔係話一個收費嘅旅行團咁樣，係好似大家好似識咗好多年咁樣嘅朋友嘅身份過嚟。我哋開咗公司之後咧，其實平均每一個月咧都有成可能8至10個家庭咁樣會過嚟呢度考察啦。係。其實我估唔到我哋有生之年咧可以帶一啲可能從來都冇諗過會自己接觸到嘅職業啦，可能係機師啊，可能係大學嘅 professor 啊，醫護人員啊。有一啲咧就係可能喺英國或者加拿大啊，唔想繼續喺嗰邊住啦，咁樣咧可能想過嚟馬來西亞呢邊考察一下啦。我記得最印象最深刻咧就係我嗰一日咧就係要全程講英文，帶一個喺香港教書嘅鬼佬，好大壓力㗎嘛，喺個老師面前講英文。係啊，佢仲要係英文老師嚟。佢有冇捉你 grammar？咁又冇喎，但係 OK 嘅，普通交流都 OK 嘅。跟住去介紹下呢度嘅生活環境啊，一啲樓盤咧。都 OK 嘅，都幾印象深刻嘅，同埋我覺得都係幾有趣咯。帶人哋去考察呢樣嘢。其實我哋依家我哋公司咧，除咗有做 MM2H 之外咧，我哋會有賣埋樓盤啦，亦都會幫人哋去租樓啦，幫人哋去驗樓啦。我哋其實下邊咧就有幾個持牌嘅地產經紀嘅。咁嚟緊咧，其實我哋喺9月6號、9月7號咧都會返香港啦，有一個講座會啦。咁呢個真係講座會嚟嘅，就可能同大家 share 一下喺檳城呢一邊嘅生活啊，喺馬來西亞呢一邊嘅生活開支要幾多嘅。同埋會帶一個最低入場門檻嘅樓盤翻去俾大家睇啦。係咯，一個就喺吉隆坡，一個就喺檳城呢度嘅。如果大家要想用最低門檻去申請嘅話咧，其實加埋咧，我100萬馬幣都唔使咧，就已經可以搞掂晒成個 MM2H 噶啦。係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報名嘅話咧，咁就 click 入我哋下邊 description box 嗰條 link 啦。係啦，咁就報名參加。除咗生咗仔同埋開公司之外咧，最大嘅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喺滿家樂嗰度買一層樓。即係呢一個係我哋計劃入邊冇嘅嘢。係啦。但係將來就會有用嘅，為緊將來鋪緊路。係咯，因為其實唔係話突然之間買咗呢層樓嘅，我哋之前都有了解過滿家樂嗰啲樓價啦。咁呢一個盤咧，其實真係都性價比幾高嘅。係咯，大家如果想睇嘅話，就撳翻去睇啦。而家要買嘅話，都未必有啦，因為好似都已經賣晒啲大單位啦。唔係啊，其實啲細單位都冇乜，賣得8899啊。係啊，所以我哋咧個膊頭更加係重嘅。啲人都問我哋點解你住喺檳城呢度，你要買滿家樂咧？咁其實我哋都冇話一定要去嗰邊住嘅，因為佢嗰邊個投資價值都幾高嘅。我哋6月嘅時候咧，去咗滿家樂一趟，幫個觀眾睇嗰邊啲租盤。咁我哋就發現原來嗰邊嗰個租金好高啊！可能嗰邊普普通通一個雅居樂咁樣嘅屋苑啊，咁嗰個租金都要去到6-7千蚊喎，先得個千零尺。我哋知道啦，有啲觀眾都租咗滿家樂嗰邊啦。咁啊，可能租一個2000尺嘅單位，去到1萬蚊馬幣。我哋買嗰層係2500尺啦，咁啊有私家 lift，仲要望住4大金剛嘅。係啦，咁我相信到時候如果你執得靚仔少少啦，買啲靚少少傢俬，我諗1-2蚊點都租到出去啦，係嘛？咁其實上年咧仲有一啲好有趣嘅嘢發生咗，就係我哋竟然可以上電視喎。係，其實唔係上年啊，係而家一直都發生緊嘅事。係咯，因為我哋咧係好中意馬來西亞啦，跟住 ViuTV 又揾到我哋喎，叫我哋即係以呢個當地人喺呢度住嘅角度去介紹一下我哋眼中嘅檳城係點嘅樣。咁原來影出嚟都幾 interesting 㗎成件事。係咯，我哋用香港人喺檳城生活嘅角度去介紹翻檳城俾香港人認識，或者其他唔同世界各地嘅人認識，原來都係幾開心咯呢件事。其實我都幾開心可以做到檳城嘅代表。咁11月份嘅時候咧，香港快運咧
咁就諗住都進駐檳城啦。我哋帶空姐空少去玩晒成個檳城，原來檳城俾佢哋嘅印象係比較悶啦，同埋冇乜嘢玩嘅。但係佢哋嚟到玩咗之後咧，就覺得原來檳城都可以快閃㗎喎。可能就係因為 ViuTV 睇到呢一條片，所以佢就覺得原來檳城都幾多嘢拍㗎喎。係咯，好多嘢值得介紹㗎喎。我哋 ViuTV 嗰個節目咧就叫做730玩反轉啦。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去睇翻我哋嗰幾集啦，我哋就 total 有4集嘅，係啦，咁就係第16至19集啦。咁啊，大家可以上翻 ViuTV 嗰個網站咧，就重溫一下我哋嗰啲節目啦。喺馬來西亞地區嘅人可能就睇唔到啦。係咯。不過我見到佢哋好似 YouTube 開始擺緊上去咯，所以大家可以去佢哋嗰個 YouTube 睇。或者大家可以 down 翻個 VPN 連翻香港。係拍完之後咧，我先覺得原來檳城都仲有好多嘢玩喎。有一啲咧，其實我哋住喺檳城2年幾啦，我哋都冇去嗰個地方去玩 ATV 啦，幾好玩嘅喎，就喺檳城玩 ATV。係咯，同埋檳城好多好靚嘅 cafe 啦，仲有好多嗰啲古蹟可以睇咯。即係可能嗰啲博物館啊，原來都唔錯㗎喎。其實好多觀眾咧見到我咧都好心痛我。佢同我講話咩啊？你先生完4個月，你做咗咁多嘢；你先生完6個月，你做咗咁多嘢，真係好忙啊。其實係有 Ellie 嗰時開始忙到而家都仲忙緊。咁我哋就好開心，上1-2個星期就去咗 Perth 放假咯，終於可以放假。係真係一直喺度 keep 住忙。咁其實點解我哋要咁忙？其實咧，作為一個外地人去到第2個地方生活，其實係你要比喺你自己生活嘅地方更加努力。即係我哋又唔係一啲已經係可以退休嘅年紀啦，係咯，都要揾一啲嘢做下咯，我覺得。係啊，同埋即係你可以創造到好多唔同領域嘅收入咧，係最好嘅事咯。因為我哋依個年紀可能30頭咁樣，跟住啱啱先生完2個，然後仲有好遠嘅路要行啊嘛，因為我哋要長期喺馬來西亞呢邊住啊嘛，係咯。因為好多人就係諗話移居去一個地方躺平啊，又或者計唔掂條數啊，嚟到呢度先發覺原來喺呢度嗰啲收入唔夠用啊。陸陸續續都好多人問我哋，即係嚟到呢度有咩搞係嘛？係咯，都好多。我哋就覺得馬來西亞呢邊係好多商機嘅，但係你自己要承受風險，同埋要計好條數。你蝕錢嘅話，你唔會蝕得好多嘅，但係你都要做下 research 啊，問一問當地嘅朋友咯，係咯，然之後你先好去搞，唔好真係話哇呢樣嘢一定得㗎啦。但係可能呢樣嘢同你喺香港個環境又唔同喎。做好 research 咯，你哋唔好即係話你話 OK，咁我就跟住你去過嚟呢一邊去做啲乜嘢乜嘢。咁大嘅決定係自己去承擔風險咯。係啊。其實啱啱講到話點解咁忙咧，其實我覺得有少少關風水問題。我本身呢個人咧就都唔係好信啲咩風水呢啲嘢，覺得好迷信啊。係啊，咁但係有時候真係又唔到你唔信嘅喎。第一年嚟到嘅時候咧，咁搬入完嗰間屋之後咧，咁你個收入咧就 keep 住咁跌落去。之後又發生咗好多嘢啦，令到你成個運氣都唔係幾好。上一年咧，我哋搬入嚟呢間屋之後咧，突然之間個運氣又變得慢慢好起嚟喎。突然之間搬咗入嚟即刻大肚，大肚啦，然之後啲生意又慢慢咁穩步上升啦，公司嘅生意又越嚟越好啦。咁真係我覺得。即係一間好嘅風水屋咧，係好緊要嘅，係咯，甚至乎係我哋公司咧都揾翻同一個師傅去揾嘅。嚟緊咧，其實我都有 plan 過要拍一啲風水節目嘅，但係可惜咧，我哋嗰個師傅咧就係實在太忙，就冇時間同我哋一齊去拍呢個風水節目。如果大家有啲咩風水師傅介紹俾我哋咧，即係都可以 WhatsApp 我哋啦。真係慘啦，好多人自薦嘅喎，我都係師傅嚟嘅喎。係咩？咩師傅你係？張師傅咯。其實你咁多嘢搞，你有冇時間㗎？嚇！好多人都WhatsApp 我哋，叫我哋做埋幫人哋管理埋民宿喎，你點睇啊？其實都有得做嘅，但係真係太多嘢做啦。做 Airbnb 呢樣嘢咧，其實真係有得做嘅。但係無奈我哋真係依家暫時就未有咁嘅時間去搞呢啲樣嘢咯。我覺得公司再慢慢穩定咗之後咧，我哋再發展呢樣嘢都未遲。只係咪拍完 ViuTV 再加呢個香港快運嗰個介紹檳城啦，跟住有旅行團揾我哋帶團喎。
所以咧嚟緊咧，我哋就會有一個旅行團啦。我同偉哥兩個咧就會帶你哋去玩嘅，同大家一齊玩啦。咁我覺得呢個係我哋嚟緊嘅一個新嘗試嚟嘅。我要做導遊，今次係真係做導遊嘅。係咯，咁係咯。之前我哋有拍過我要做導遊系列㗎嘛。咁今次咧就真係做半個導遊啦，因為我哋始終都係唔係專業嘅導遊嚟嘅。咁我哋今次咧就好開心啦，就同 L Trip 去合作啦。相信大家都可能有睇過風信子嘅。係啦，咁其實風信子嗰啲咧就都有同 L Trip 去合作啦，去帶一啲日本嘅旅行團啦。係啦，咁我哋今次咧就好開心咧，就可以代表到馬來西亞啦，去帶團啦，去分享一個咁正嘅地方俾大家。大家諗到旅行咧，都未必會去馬來西亞嘅。其實係因為咧，我哋其實都對馬來西亞嘅旅行團印象都唔係幾好嘅，因為我爸阿媽好多年前就跟咗旅行團過嚟呢一度啦，就話帶佢哋去嗰啲地方咧，嗰啲水好污糟啊。跟住，總之成個體驗感都唔係幾好嘅。好多購物點啊，其實都冇真正喺呢度旅遊過嘅。所以我哋今次咧就同 L Trip 去商量嗰啲行程啦，去規劃啦。咁咧，我哋呢一個團咧係一個購物點都冇嘅。係啊，即係除非大家真係想去買一啲手信啦，咁我哋都可以帶大家去買手信嘅。我哋講翻一下呢個行程先啦。出發日期咧就係10月22號，係啦，咁就5日4夜嘅。今次呢個旅行團咧冇玩埋檳城啦，第一次去嘗試啦，所以我哋都係好多時候都跟翻 L Trip 自己本身個行程嘅。咁我哋今次咧就會玩咩地方咧？我哋會玩吉隆坡啦，我哋會去怡保啦。咁我哋亦都會去文東啦。其實文東咧，我哋都未去過。我哋上次係 plan 緊將會去嘅。係咯。但係最後因為帶住 Eden，所以就冇去。我又大肚嗰時。其實文東就喺呢一個雲頂高原旁邊嘅。佢咧最出名咧就係啲薑啦。係啦。同埋咧，原來咧文東最盛產咧都係榴蓮嘅喎，原來。嗰度好出名咧就係貓山王。10月份嘅團咧，其實咧。我哋都會包埋呢個任食自助餐嘅榴蓮團。咁大家可能好好奇啦，10月份仲有榴蓮咩？係啦，咁其實咧馬來西亞咧1年4季都有榴蓮食嘅。咁文東喺10月份嘅時候咧都係會有榴蓮嘅，只不過係睇下有啲咩品種咯。大家中意食榴蓮嘅話咧，就唔好錯過呢個團啦。同埋咧，另外我哋會去天空之鏡啦。咁天空之鏡咧其實係一個都幾靚嘅地方。我哋係5年前都去過，嗰時帶住我阿爸阿媽。我哋嗰時咧係報咗嗰啲1日團啦。我記得個行程都好奔波，我哋5點幾就已經要上車㗎啦。天空之鏡咧都係一個都幾值得去嘅一個景點咯，喺吉隆坡。係啦。係啦，因為佢又唔係喺吉隆坡入邊嘅，佢係再遠少少嘅。係啦，咁佢就喺雪蘭莪嘅。天空之鏡係咩嚟嘅咧？其實咧，天空之鏡咧，就係一個濕地咁樣啦。呢笪濕地咧，淨係會喺潮退嘅時候咧先會出現嘅。咁啊，大概都係朝頭早好早嘅時候啦。係啦，咁佢潮退嘅時候咧，咁就啲海水咧就啱啱好咧就冇浸過呢個濕地啦。咁你就可以揸架船喺隔離啊，然之後就喺個濕地度咧就去行嘅。講咁多嘢有咩值得去咧？就係可以影一個天空之鏡嘅相出嚟，係嘛？大家會影到咧，就係你上面同下邊咧都有埋你個倒影嘅，你會影到同時間2個自己咁樣咯。係啦，咁嗰個咧都幾值得去啦。我爸媽去到即係到而家，佢都係記得好深刻咯。呢個回憶呢個係。同埋咧之後咧，我哋會去埋一個叫做色間莊。就睇下嗰啲稻田，10月尾啦，到11月頭咧，其實可能我哋會見到成片稻田都係金黃色，咁啊真係都幾靚嘅一個地方嚟嘅。當然啦，一啲嚟到吉隆坡一定要玩嘅景點咧，我哋都會去嘅，即係好似Bukit Bintang啊、Pavilion 商場骨區啦，然之後我哋會去亞羅街啦，咁入邊咧有好多好嘢食啦，最近日都有去過亞羅街嘅。亞羅街真係非常之熱鬧咯，我哋夜晚唔知10點幾11點去都係非常之多人。因為咧，其實呢個旅行團咧已經去咗文東啦，跟住去咗影天空之鏡啦，再去怡保啦，再去埋黑風洞，再去埋個藍頂清真寺。咁其實咧呢個行程咧已經係 plan 好晒啦，你又上車落車，你又唔使用路，
同埋如果去呢啲地方自駕遊嘅話，其實都幾攰下嘅。係因為始終吉隆坡都係塞車嘅地方啦。咁好多人嚟到呢度都唔慣揸車，有車接送，咁咪可以慳翻啲時間去多啲唔同嘅地方咯。係啊。同埋最緊要係咩啊？我哋陪住一齊玩啊！同埋真係，我覺得馬來西亞咧都真係好多好嘢食嘅。咩怡寶芽菜雞啊、骨茶啊、豬肚湯啊、海鮮啊，呢啲串燒啊，呢啲咧我哋全部都有嘅。呢個喺旅行團入邊。同埋咧，我哋就同 L Trip 去爭取到咧，咁我哋係會坐國泰航空嘅。係啦，咁啊會舒服啲啦，大家同埋個時間都會靚啲嘅。咁如果大家對呢一個旅行團咧都有興趣，我哋下邊都有條 link 嘅，咁啊大家可以 click 入嗰條 link 嗰度啦，去了解詳情啦，去報名啦。其實呢個旅行團咧，除咗去嗰啲景點打卡之外咧，我哋希望即係過嚟玩嘅觀眾咧，可以更加了解到呢度嘅生活咯。即係可能你普通跟一個旅行團咧，個導遊就係會同你即係好表面咁樣啊，呢度介紹嗰啲景點嗰啲嘢，但係其實你去嗰個地方，你深入唔到了解到嗰個地方嘅文化。即係我哋都參與呢個旅行團咧，我哋都想同大家可能。即係分享下係咯，我哋嘅所見所聞啊，可能呢度嘅 culture 係點樣啊，然後有啲咩唔習慣啊，咁樣係咯，係嘛？如果大家報完呢個團之後咧，真係有啲咩問題咧，都可以問我哋嘅。即係我哋檳城呢度有帶人喺度考察呢度嘅環境啊嘛，但其實咧，你哋最想我哋帶你哋咧就係食啦，同埋玩。所以咧可以拎正牌帶大家去吃喝玩樂咯，即係唔係純粹係考察呢度嘅生活啊，或者呢度居住環境啊，我哋甚至係可以帶大家去玩啊，即係好似 ViuTV 上面睇到我哋兩個去吃喝玩樂咁樣，係咯。但係事先講明啊，呢個旅行團就冇 Eddie 同 Eden 嘅，就係即係我哋兩個。所以咧，你哋報完團之後嚟到咧，你兩個小朋友冇嚟嘅，太細個咯，太細個啦，咁唔適合去啲咁嘅地方。一齊去咁樣玩咯，我覺得。呢次反應熱烈嘅話，就會 keep 住咁樣搞落去，係咯。咁就大家可以等到佢哋大嘅時候，就可以一齊去咯。係咯，或者大家淨係想過嚟呢度探我哋都得嘅。係啊，同埋好多謝咧，好多觀眾特登即係可能澳洲啊，跟住美國啊、加拿大啊，你哋每次嚟都買好多嘢俾佢哋咯。Ellie 到而家咧，其實都冇乜出去買過衫。係大家不停 keep 住咁樣買嘢俾佢。咁講咗咁多嘢好，你又好中意呢個國家，咁有咩唔好啊？你唔可以一味讚佢好噶嘛？咁有咩唔好咧？有咩唔好？死啦！我諗唔到嘅。你覺得咧？本身係諗話咩政府部門好難溝通，我哋上年有咁樣講過嘅。但係咧，你喺度住得耐咧，你喺度講嘢嗰啲口音會變㗎。即係咧，可能你去到嗰個即係同嗰啲馬來人溝通嘅時候咧，你好似講幾句佢哋呢邊嗰啲英文啦，即係例如嗰啲 cannot 嗰啲，係咪啊？因為馬來西亞人好中意咁樣噶嘛。係咯，同埋其實佢啲政府部門啲人又唔係話好唔 nice 喎，都幾 nice 嘅。係啊，尤其是係醫院嗰啲護士啊。跟住整出世紙嗰啲人咧，全部都係好好咯，即係冇話因為我哋係外國人，係咯，所以特登去刁難我哋咯。所以我哋覺得我哋嚟咗呢一度，即係其實我哋都係用緊呢度嘅資源啊嘛。咁我哋都係好中意呢個地方先留低啊嘛，係嘛？係咯，即係唔好咁奄尖咯。你每一個地方肯定有好有唔好，就係大家包容咯，唔好即係將好少嘅事放大。但係大家睇餸食飯咯。如果真係太貴嘅話，afford唔到，咁咪去第二個更加好嘅地方咯。最重要嘅一點係咩咧？就係你真係有得揀咯。即係可能有一日 touch wood，我哋即係可能收入冇咁好，咁我哋都可以搬去一個平啲嘅地方，但係又可以享受到咁大嘅環境。可能你2000零蚊馬幣都已經可以住到好靚㗎啦。係咯。係啊，可能都有1000幾尺，有3間房，有泳池，有健身室。最少你都有得揀。係啊。好啦，咁我哋呢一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差唔多都完結啦。我哋呢一年嘅回顧咧就差唔多去到呢個位置啦。係啊，好開心咧，喺呢度越嚟越多人。上年3個，今年變咗4個，加2隻貓。唉。
好感恩我哋喺呢一年遇到嘅任何事同埋任何人啦。係係咯即係好同唔好都係一個經驗咯，我覺得係。係咯，係咯，咁但係我哋覺得真係呢度 so far 都冇乜遇到一啲唔好嘅事嘅。係啦，全部都係一啲好好嘅事啦。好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咁樣去支持我哋呢個頻道啦，係啦，支持夫妻肺片呢個頻道啦。係啦。咁啊，希望嚟緊下一年都可以拍更加多精彩嘅片俾大家睇啦，同大家一齊繼續分享下我哋喺呢一度馬來西亞嘅生活啦，係啦，咁啊希望越嚟越多人會認識到馬來西亞呢個國家咯。馬來西亞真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地方。係咯。寶寶啊。好啦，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完結啦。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咧，就記住俾個 like 啦，未訂閱我哋嘅朋友咧就記住訂閱我哋啦。同埋記得撳埋個鐘仔啦，我哋嘅最新影片你就會收到通知噶啦。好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拜拜。Eddie 講拜拜。拜拜。Angel。Saya. One more time. 1, 2, 3. Saya. You love Malaysia? Yes. Yes. Saya, our Malaysia. 而家去到中途站去廁所，就快國慶咯，跟住條街咧好多國旗咯。呢度咧一到國慶咧，嗰啲節日氣氛都好濃烈。呢度咧好多嘢食咯，主要係馬來人嘅檔口。